欢迎大家收睇健康解码啊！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，能够对抗癌细胞嘅天然植物提取物系有边几种，同埋佢有啲乜嘢嘅作用？咁第一种咧就会系芦荟素啦。喺医学研究报告里边咧，证实芦荟里边含有一种叫做 Emodin 嘅成分啦。咁呢种成分咧系有效抑制连锁蛋白，令到癌细胞系无法扩散嘅。第二種就是洋葱素了。根據醫學研究報告顯示，洋葱含了一種名為 quercetin 的成分，能夠令到癌變的細胞無法泵出乳酸，最終自作自受而被酸死。大家好，第二節翻嚟。其實咧 ，Jenis 好中意同我三哥做節目嘅，因為好流暢，即係唔使話。哎呀，要諗下講乜嘢冇。我哋今日晏晝咧 send 咗佢，不如講李麗珍啦，咁啊講李麗珍啦，第二節都講李麗珍。情路係坎坷嘅，因為咧我成日都話啦，永遠都係嘅一個人。其實你應該有兩三段戀愛嘅，但係太多太密就。吓，真系唔好。喂，佢五十几岁有几段 OK 啦，系嘛？呢度几段啊？过十噶咯喎。冇十。吓，连埋潘元良三次就过十噶啦，就有啲唔知。潘元良都十年啦。咁啊系咯，十年又代表咩咧？嗱，第二样嘢，点解我哋都赞下自己咧？因为我做节目成日讲啊嘛，包括我老三讲嘅，个男人如果中意你嘅。有啲人话：哎呀，我哋唔结婚都得嘅。其实讲来讲去，就个男人唔够中意你。如果唔系，唔使女人，你唔好以为女人。哎呀，你结婚啦，乜乜唔系？点解男人做求婚？唔系女人。唔系、哦，我最近睇嗰套戏咧，个女人真系同个男人求婚、哦。呢个极少数啦，即系唔系话冇，但系咧，只不过话极少数都有。但系点解会咧？因为男人。跟女人一樣有個佔有欲，因為男人是一個權力欲嚟嘅，佢要話俾人，即係好似一隻雄性嘅獅子，我宣示主權，呢個就係我條女啦，所以佢就結婚，就即係將佢私有化咗，呢個係好重要嘅。你知唔知私有化咧要用好多錢嘅？你有冇睇過上市公司私有化咧？都使好多錢嘅。唔使嘅，好似我咁，我從來都係私有化兩次，都係行埋簽個紙俾咗。系收工，连屋企食餐饭都冇。太易咯，所以对你嚟讲咪觉得好易咯，私有化。咁但系问题呢啲人唔私有化三年三下，点解我咁讲咧？上一节咧就讲李丽珍嘅情史啦，数人啦吓。咁、第二咧就系、是、讲佢嘅事业啦。咁虽然事业线就少啲噶啦，咁但系都要即系、就是、所以佢嘅事业都系差唔多啦。你明唔明啊？咁咧就讲讲个感情啦，即系点解讲感情，其实唔关我哋事嘅。咁我哋一个感情节目嚟噶嘛，咪讲下啦。因为咧，佢都算系一塌糊涂嘅标榜者嚟噶啦。因为佢竟然今日讲前两日讲咗句好经典嘅说话，对我嚟讲，我仲等紧第四次复合，原来佢结咗婚。点解佢会觉得人哋会再翻嚟咧？因为佢翻嚟咗两次啦嘛，呢次冇理由唔翻嘅。喂，你同呢、這个，你估你系伊丽莎白泰来啊？我觉得我唔明点解佢话佢觉得佢会翻嚟咯。另外仲有一样嘢，头先我呢句说话就证明咗佢真系唔够爱你啊，潘元良。人哋识咗第二个年龄两年结婚啦，即系话佢筹备结婚都有段时间，系咪啊？亦都冇俾面你，因为佢就喺加拿大大宴亲，仲要佢喺加拿大，你喺加拿大啊，即系话呢个男人又。你是跟你分开了最后什么一次的时候，然后已经对你的感觉不单止是零，而是有些痛恨。因为男人呢有些事情呢拖泥带水做不出的。即是都会顾下个女人的感受。分开跟女人不同，女人分开了哎不关我事，那声搬走算。男人点都有留条尾。但是潘元良可以在加拿大识人，加拿大结婚。咁样嘅话，其实李丽珍
一定有啲問題令到佢會咁樣。唔係喎，其實佢之前都有啲唔係太好嘅，即係個歷史咧。其實會唔會個男人都會其實嚇、啊，真係唔去唔未夠愛咯，真係其實講真。係啊，佢話咧，佢更中意你翻嚟十年都啦。有陣時佢最大問題，李麗珍佢講咗句説話，其實我唔知道做錯啲咩嘅。咁我都話啦，人未必一定做錯。但是就是两个人相处你要顾下隔离的感受。嗯。而潘元良在这件事里面就是我现在是不用理会你感受。那他因为找到真爱嘛。不是的。男人是拖泥带水，他即使识到第二个他好好多。他的人呢都会想下喂之前那个都会有。因为本身不是识到第二个分手。是会。那他一定会留返条线的。即不是说想同你复合，即是不要大家那么难堪。嗯。在潘元良里面他是没有再讲，所以他讲讲了两个名言啦。其中最后尾那个名言呢就是。呢度啊。是不是啊，你讲边个讲了两个讲了名言啊，我讲跟这个潘元良。咪讲咗呢两句咯。你讲咩咧？咪精诚尽处非金石咯。跟住下一句咧，众口无权志一词咯。点解噶？其实呢两句我唔觉得佢系金句咯，但系佢话伤，即系咧伤亡于江湖咯。哦，系啊，有啊，我都有讲，我都有写低嘅。系啊，其实呢句说话就即系话我哋散水噶啦。不如伤亡于江湖。系咪啊？呢句说话。就真真正正地告诉你我跟你分手了。忘记你了，我可以忘记你。已经可以全部散水了。因为这句说话呢本身我不识的。就是当年有个叫王杨达的时候呢，他真的质问梁振英的时候呢，他讲这句说话。嗯。那令我学懂这句说话。对了。今天又有人可以又用这句说话。是啊。那因为两个都是文化界，我当然不是。好有才华。但是今天我学识了，我就都是文化界。是啊，没错。那我就说了。其实就是不够爱咯。咁李丽珍呢，我相信呢经过拎力个高高起跌啦，包括一脱求生啦。嗯。咁我相信佢心里有啲问题嘅，再加上婚姻唔如意啦，因为识咗嗰个许愿。咁许愿才华够嘅，咁做生意就麻麻地啦。好似破产啦，咪生意失败破产。有冇破产唔记得啦，但係真係生意失败咗嘅。咁真係好多钱，好似我咁啦，咩惯数啦，咁跑惯山。咁分开咗之后呢就识到呢个咩妈话 ?Jackie 妈。啊，好彩你知道佢叫 Jackie 妈啫，唔係我就妈妈声。哇，呢啲咁嘅人渣极品啊！系啊，呢咁嘅人渣，但系呢既然系人渣都黐得埋佢，当时用老婆再出书诋毁你，你都可以顶得住。第二就系、是、你嘅心理状态其实一啲都好差。嗯，其实我估佢近呢十几年嘅心理状况好差，令到潘元良散水啊。会。即是要吃汽水饼啊，咁就散水啦，个声咁就散水。因为最近呢一次嘅一周刊访问，嗯，其实我冇听。我头先听咗。其实头先咧，我叫你做呢啲功课咧，其实我全部都冇睇。我唔紧要啦，咁我做完，但系其实而家都系不停系你讲，我系咯。唔系噶，咁咧就，因为其实讲件事我中意就系话讲个逻辑性啫，嗯，细节真系唔使讲嘅，因为细节。我哋唔係內裏嘅人，但係只不過外面嘅判斷啦。咁我估佢心理狀況麻麻地。咁但係到最後尾，佢就自己證實咗佢喺嗰個訪問講啲咩啊？唔係啊，佢其實咧訪問，大家都可能可以上去睇下。佢講嘢嗰個情況咧，即係嗰個表達嗰、那個，我都覺得有少少問題。即係佢話佢自己兩年都食緊情緒藥，即係有情緒病啦。但我估佢嘅食嘅藥都唔係太即係唔輕咯，因為見到佢而家個表達嗰個能力咧嚇，都好似有啲慢同埋係唔知自己點樣表達。係啊，我覺得差咯。其實我冇睇嘅，不過估計啊，係差咯，即係知嘅，其實知嘅，係啊。咁我話啦，你即係咧，我都久病無孝治，何況一個你身邊嘅人。是吗？他爱你的话，他跟你在一起即是回转头十年啦，头尾就已经超过了三十年了，
即系识你呢个人。系啊，佢唔知八六年已经识噶啦。系啊，即系头尾已经同你喺埋，当你连埋分手啦，足足三十年，有乜嘢人了解得过潘元良啊？系咪啊？同你瞓埋一张床，同埋瞓，同埋食，同埋住，系咪啊？佢嘅压力有几大？而你仲系活喺你自己个。你达走唔出嚟个，哎，当然啦，为你中意佢，你应该喺佢最困难嘅时候照顾佢多啲。嗯，但系我估啦，就系唔醒咯，唔肯走出一步咯。到而家真真正正，哦，原来佢即系好似慢慢变黑又得，即刻变黑得得咗。哦，人哋结咗婚咯，哦，得咗，咁我醒翻，我都要为下个女啊。嗯，啊，所以咧，我要减肥唔做肥师奶。我见到阿罗明珠同埋呢个蓝洁瑛咁样，跟住咧，我要企翻起出嚟。但其实我觉得佢一早咧，个男人唔同你结婚咧，其实一早就应该要分开噶啦。其实大家可能都喺度一个习惯咗啦，习惯个女嘅习惯咗，女人习惯咗，你迁就佢，唔结婚冇所谓，因为都结过婚。嗯，而男嘅唔结唔同你结婚，系因为佢除咗有个责任喺你度之外。佢都唔知佢自己点，因为你自己可能情绪病，你可能有阵时你发脾气嘅嘢，佢唔知道。嗯，因为呢个就系好恐怖啊！因为我今日可能同你拍住拖拖住手，即系讲啦，突然间你成个人谢晒，佢唔知点做。你唔系话我诶几十岁人，你体谅佢咯，咁你可以体谅下个男人嘅啫。嗯，系咪啊？你要体谅下佢，但系问题就系、是、我情绪病大晒噶嘛。咁又唔系大晒嘢，我唔系，梗系大晒噶啦，我有病喎、啊。唔系嘅，其实我觉得唔系大晒，不过只不过可能佢真系控制唔到咯。咁我话啦，控制唔到，咁我当潘元良啦，即系唔系用对眼嚟望睇住你啊嘛，佢身体力行系即系陪咗你十年，但系到有一日佢觉得可能。再咁样付出，佢自己压力顶唔顺，咪散水病。好攰啊，其实可能真系。其实真系散水病。咁但系其实双方都好嘅，佢散咗水，你得咗醒翻，件事就完咗啦。嗯，呢、這个男人嘅责任完咗噶啦，因为佢令到你重生咗嘛。如果真系可以嘅话，系我都想讲，其实系咪真系？系咪真系得咧？呢个问题啦，问题问好系啦，系咪真系得咧？咁啊，要靠佢身边嘅朋友同埋佢个女啦。因为呢情绪病的东西、啊、我都有。很明显。是啊，看看我的眼。不是，他不是情绪病，他躁狂症啊。其实我没有的。其实我没有，我很脾气。我很少呢、嗯、我讲话很大声很怒气。但是呢我自己本身。他不发脾气的。是啦、啊、真的。他会骂人咯。都没有。有。有咩冇啊？边个？边个？唔知道有一日咁样上到嚟，哇，几震撼啊！嗰把声啊，闹到啊！咁闹做嘢啫，都系做嘢、啊。做嘢闹完就算啦。咁但系，我都有啲余地嘅，因为我唔会，我唔，因为我我成日都讲我系食一个四方饭嘅人啦。我唔觉得有要得罪人嘅。咁但系又唔怕得罪人咯。嗯、但有很多人得罪你咯，嗬、欸？都有嘅，好似我今日咁啦。今日见到嗱，仲有两分钟，讲下啲开心嘢啦。李丽珍呢件事，我觉得系高兴嘅，因为咧，因为佢可以有机会，有机会啦，佢高兴啊，就系咁啦。好似买飞机票啦吓。咁第二咧，就因为今日咧就呢两日咧就陪两个大陆嘅后生女。咁咧就发觉原来自己咧就真系老啦，系、啊、即系其实咧就我成日都以为咧我系与时并进，我咧好了解啲女啲后生女啊后生仔咧佢哋谂紧啲乜嘢，佢哋咧系点样，尤其但系咧呢两个大陆嘅女仔佢系城市人唔系农民工啊，喺啲大城市落嚟嘅，我觉得即系沟通唔到。即系去到咁样咯，即系我其实好多大陆朋友嘅，咁但系佢哋到佢哋呢个年纪嘅年龄层系冇嘅，大陆噶，即系冇嘅，起码都三兜嘢以上，廿二三岁、廿四岁真系冇，细过我仔。你当佢系朋友咧，你哋嗰、那个即系嗰个叫咩啊？即系
你距離太遠，你當佢係你個女咧，你會接受能力我。我亦都冇得罪人，不過就話誒，我覺得你好似接即係溝通唔到係咪啊？溝通到，我人咩人都溝通到噶，但我唔覺得誒呢兩日發生嘅事。是可以做得好好咯，好有计划咯，是应该咁样咯。但是呢我今日回心一想就是话今晚呢即是返嚟望台做节目啦，咁我回心一想我就话佢哋係啱㗎喎。係我唔啱㗎喎。你有咩唔啱啊？你做过啲咩唔啱？因为点解唔啱咩唔啱呢，咁佢嚟咁呢就时间赶咗我开咗工啦地盘。咁呢就盡量抽啲時間啦，因為佢本身另外一個朋友咧就聽日接力，咁嗰佢朋友拜託我咧就照顧佢哋兩日啦，咁啊兩日半啦，因為聽日仲要有半日咁，咁我覺得咧應該帶佢哋去馬騮山啊嘛，係去馬騮山啊，見下唔同嘅香港，去西貢啊，啊即係坐船去橋咀島啊，啊或者介紹下香港其實係點樣噶，啲街道係點樣噶。譬如唔好睇嗰啲小红书啦，但好鍾意小红书介绍去边度玩啊，睇下咩文记车仔面，人哋睬你好傻啦，人哋晚去朗豪坊，又去海港城，去咩呢啲咩马骝山睇马骝，你咁我因为我咁样讲啦，我话啫唔好去海港城啦，佢一嚟到落飞机就话去海港城，去朗豪坊，我话咧唔好去。呢啲地方啦，呢啲地方咧通常就是國內買，即係國內人嚟買嘅啫。其實咧呢啲買呢啲護膚品、化妝品咧，香港好多，多到咧你唔一定去沙沙卓越嘅。喂，唔係啊，咁要去翻專櫃買咧，係嗰個好啲嘅，始終都。即係咁樣講啦，專櫃都唔係淨得嗰度有，但係嗰度人太多。好在冇叫你去新城市广场啫，沙田吓死你啊！全部都推劫噶。啊，咁我哋讲到呢一度啦，下次翻嚟。女士嘅头发唔够强硬，男士又有中年危机、地中海嘅烦恼，揾啱一只洗头水系好重要嘅。要激活毛囊，控油去屑、固发、育发、防脱发。我哋推荐韩国 JW 洗护系列。